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BS 啦。咁今次咧睇翻標題咧，大家都見到係關於一啲放 X 卡包啊，或者放卡嘅片啦。咁今次就會介紹幾樣嘢去俾大家，同埋臨近呢個復活節咧就會有少少推廣優惠俾大家嘅，係啦。咁就今次第一樣嘢會介紹咧就係 X 卡包啦。咁平時咧都會有放開 X 卡包咁樣啦。咁就之前就啱啱第一次放就放70蚊嘅，咁咧就開始減價減到60啦。咁而家復活節嘅優惠就係50蚊一包啦。咁就係啦，數量就都有大量供應啦。咁就 X 都係隨機嘅，係啦。咁入邊有4張白卡同埋1張 X 啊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會即係大家如果真係有需要嘅話咧，可以幫大家去買一盒。例如 BS19 啊，或者係 BS30代，咁遲啲咧都會有 BS31代翻緊嚟啦，係啦。咁就大家可以向我查詢啦，即係寫得下面 WhatsApp 電話，咁我照舊都會喺 WhatsApp 嗰度報翻個價錢俾你聽，咁就會低過建議零售價嘅。咁出面建議零售價例如玩具反斗城咁樣都400蚊一盒咁樣啦，咁我就會平過嗰個價啦。咁再視乎大家要個數量咧，再去作出調整減價咁樣，可能再平啲啦，係啦。咁就如果仲有其他 X 想即係譬如一張一張咁收，或者 X 卡包或者遲啲可能都會推出劍嘅卡包啦，可能40蚊至30蚊左右咁樣啦。咁就同埋會有一盒，即係可能 BS19 啊，或者 BS30嘅代數，即係近代嘅一盒卡咁樣咧，都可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咁或者想查詢咧，就可以去下面留言留 comment 嗰度咧，就留低自己嘅 WhatsApp comment 啦。咁就我會盡快去覆翻你啦。咁就係咁多啦。今次嘅賣卡嘅 post 嘅短片咧係咁多啦。咁就希望大家訂閱我 like 我啲片啦，我 Facebook 啦。好，拜拜。